哇！哎呀！嗰啲畫從天而降喎，邊個控制咧？哇！仲要幅幅都唔同風格。哇！喂，冇鬥啊！喂！哇！搞錯啊嘛，手指掉尿兜度，哎呀！哇！滴滴仔咁瞄準啲真係啊！我聽日老死不衰老師，收工。喂，冇反應嘅，冇晒。邊個有攞題？你哋6個嘢又未做完，工作態度有問題，又想走，老細唔會放過你哋嘅。佢哋唔走係咪即係有人可以早退啊？咁你想早退啊？我想啊！喺交戰度早退啊？咁專業嘅，哇！咁唔專業嘅，你咁唔專業嘅個人，係啊，收工真係好差。咁 OT 咧，你哋有任務嘅。全部都係個人任務，一共咧會有3關。咁咧頭2關贏咗咧，就可以率先收工啦。唔得，係真收工啊嘛，係真收工，我唔得有機會贏。大頭係唔應該贏㗎。啱啊，係啊，我可以滿足你嘅要求嘅，因為第3關輸咗個咧係要接受懲罰，留喺度繼續瘋狂 OT 嘅。哇！喂，打爆路喂，打嘢打爆路。咁得2個鐘咋？遊戲我都要遵守佢哋嘅規但係你要刻意地輸咯，其實講真，咁即係難啊嘛。係啊，我啱啱已經用早餐買通咗呢個嘉琪同肥腸，佢哋話會幫我。你買通人哋想點啦？我哋點解講呢啲嘢嘅？你點解要買通？係咯，做乜要？唔係佢今日狀態麻麻地啊！做乜要講出嚟？你睇佢，頭都冇聲，唔好搞佢啦。佢個樣即刻擦眉擦眼啊！寫啦！就有遊戲叫做最憎人 no show 啊！係啦，真係唔得啊！呢啲炒呢個名改得幾好。呢個遊戲係考驗交人嘅機，可以加1分。喂，望多2眼好啦，因為遊戲要開始啦。第一張係大家幫 Eden 慶祝生日㗎。嚇有我咩？記得嗰日係玩呢一個整色整水啊，成身都係顏色㗎嘛，成塊面污糟晒嘅。嗰日咧，佢喺中間嘅。你邊有咁高啊？你哋唔好咁高估自己啦，講真。Thank you，Thank you，Jeffrey，Love you，Love you，Bro，我都話唔會咁埋㗎啦。嗱你啊真係矮啊，你睇下你矮到啊！所以 Eden 咧係有1分嘅，呢1分係 Jeffrey 助攻嘅。好，下一張，當時你哋係社畜啊，一班執男裸女，同埋有一個保安一哥喺度嘅。開頭嗰個。係個 office 嗰度，跟住大家揸住個張有睇張相，我記得我喺最右邊。我係最右邊。我記得我喺最右邊。咁黐啦唔緊要。我係最右。我唔記得你黐邊個位。幫一次好冇？好。你黐右邊。嗱，肥腸。咩？有影嘉琪啱啱還咗個早餐俾我，幫我一個。你要邊度？我喺最右邊嘅，你幫我。好，早餐錢已找。你真係肯定係啊！點知出嚟唔係？嗱，講真，係咯如果你輸咗真係好有話聽。嗱，我覺得唔中唔緊要，但係一定要我要喺最右邊先。如果唔係真係。如果咪真係攞到爆啊！真係攞到爆啊！好，期待。睇下啦。咩啊？右邊？咩啊？右邊？我記錯咗啊！頂，我記咗邊張啊？死啦！我記唔記得啲聲？我喂，Jeffrey 嗰時着嗰對鞋係咩玩法啊？唔係呢個物嚟哦，真係好撞啊！啲色嚟真係好撞。風水啊！哦，係。你着緊紅色底褲你今年。但真係！Oh my god！我聽講佢今年嘅風水係要着紅色底褲，一定要紅。然後佢買咗7條一模一樣嘅紅色底褲。喂，你叫咩話？而家你係叫咩？騎魔啊！女騎魔啊！好啦，好弱。但係呢個冇嘅。見嘢諗過。我諗下先，我諗都會隨時講。安屎好笑喎！你哋呢隻屎嘛？好啦，下一張，廝殺酒家，全民挫癢。唔記得企邊。廝殺酒家咪即係有阿 Seno 有冇 Seno 㗎張相？有嘅，有8個人，有高有低啊？有前有後。哇！有前有後。係咪喺樓梯影㗎張相？哦，喺樓梯所以有前有。我應該係最右。我淨係記得大家都企喺度嗰張喎。我覺得要進擊啲啦，黐啲呢啲位先。進擊就黐嗰度啦，黐線。人哋行開都有權幫到你㗎嘛。好啦。我都唔記得。嗱，我覺得咧正常真係唔會黐中間，因為呢啲有嘉賓多數都係嘉賓喺中間。係咯，係嘛？你講真㗎？喂，
黐咗啦。黐線，我睇佢黐得實唔實咋？唔緊要，左邊都有人幫我黐咗，我而家補右邊。 OK，我喺左邊，我估。咁我哋睇睇你哋又企喺邊啊？乜嘢啊？你當我係嘉賓啊？你當我係嘉賓啊？我中咗啊！阿正係有嘅，即係兩個。我見到下，但係其實呢張圖對 Eden 都好冇着數啊！呢張相其實都勁，真係背景喎你嗰次。我點黐咧？你黐到啲就話我黐咗 Hero 個頭。阿正呢張相係攞到2分嘅，兩分你哋啊，正。原來真係會咁開心，未試過咁快收工啊！大家知。正姐咪咁老定先得嘅，因為新規則出爐，今鋪大家唔會再 no show 啦啩。下一張少少難度嘅，因為呢個係綠膠攬埋一嚿大兜亂，中間喺運動會交運會嘅，一定係中間站，信我個頭啊！點解會攬埋一嚿嘅我哋？唔知啊。贏咗。點解你哋又堆晒喺中間？唔係啊，攬一嚿嘛你。平時用肥腸都會攬埋一嚿㗎。唔係，唔止。冇咁高啦，你點會啊？邊個換啊？我有2分喺手。冇換啊！好啊好啊。點解？點解你要車 show 咧？嗰頭扭得咗。我記得我喺嗰度啊，但係我肯定，我今次我肯定我喺嗰邊。你係邊個啊？嗱，我肯定你呢張個頭喺左邊呢邊。好，我就睇下你冇俾好安士啊！哎呀，就真係嗰邊啦！真係喺嗰度啊，都話唔我都話有咁高㗎。一分係咪啊？係喎，下巴喎，係咪啊？但係如果你咁 Eden 一定有。冇啊，佢冇啊。我都有啊，咪一齊有咯。唔制啊，唔可以啊！咁先好睇嘛，咁先刺激。OK，第一分啦，第一分。OK，多謝阿正 ，thank you。你講乜嘢啊？你會講到自己真係幫咗。一張相真係賣大包呢張相，寫速嘅懲罰，張都計。係啊，影一個張都計嘅。我死啦，咪瞓太少，記憶錯亂晒啊！死啦，阿正送俾咁你。高啦係嘛？你好似唔係呢度喎。佢信自己啊！唔係，其實我都黐得太高咯，可能。嚇？我收工啦，咁多位。哇！你係黐做自己喎，你係完全黐做自己喎，好勁喎！所以阿正，你可以收工啦，拜拜。根本就係咁多位啦，真係，我都好想同大家繼續拍㗎，真係。哎呀，哥仔，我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咁我哋遲啲再見啦喎。哎呀，係啊，好啦，拜拜。小心啊，阿正，拜拜。我哋係阿正，拜拜，永遠懷念阿正。係啊，整張黑白相俾佢得㗎啦，OK 啦。佢就同我哋嚟緊呢個 game 一樣啦，個名叫做老細我撇先。一停就要鬥快鬆開條魚，或者最接近條帶嘅人就會出局。4輪之後，留低嘅勝出者就可以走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玩啦。哇！好驚。都係痛啊！係啊，喂，可唔可以轉左手啊？全部人一齊轉左手啊！輸船啦，你舊還啫嘛，家姐。試左手啦，嚟啊！你數1、2、3啦。好，預備3、2、1。想跳一跳，點知你遇上架？哦，Carry。用翻右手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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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。預備3、2、1。Eden 隻手放翻直先，有話唔你放翻直先啊嘛，放翻直啊，嘉琪。帶埋出嚟啊！好笑啊，因為啱啱咧，我係咁樣望住佢啊，佢樣係哇！好，而家剩翻4個啦，梗係緊張啦，玩遊戲嘛，大佬。預備3、2、1。嘉琪。陪你啊！好似我轉咗右手啦。嗱，老細我撇先嚟到，剩翻3個人，咁我哋玩少少玩法，音樂一停，你哋就喺條大力底捐翻出嚟 ，OK？喂，Eden 條腰好高啊！你都好高啊！我唔係啊，我腰嚟㗎。腰？係啊。你嗰度腰？係啊。我都係腰啊，肥長個腰喺度啦。你哋高啊！喂，唔好翻咁行得唔得啊？你要喺條圈喺個圈出面嗎？黐線！預備3、2、1。喂，肥腸入咗啊！冇 cut 內圈啊！中啊！啊！停啊！好緊張。有啲料，有啲料。
呢間。家姐，讓我 OK。我要瞓覺，你讓我 OK？家姐讓我 OK？瞓覺啊，冇瞓過。你都唔使翻工㗎之後。你之後要翻工咩？係啊。要做咩啊？ fan meet 啊，做到凌晨1點啊！哇，好驚！你好高啊！好似細啊！你好高啊！我高啊，我高啊！有收工。牛啊！預備。Jerry 隻手垂翻低啊！揸住頭髮喎。一齊開工啊 ，bro！ 繼續啊，bro！緊張啊！嚟啊，加油啊！一齊開工啊，bro！食艱難啊！我都話咗啊，開工啦！第3個遊戲咪俾你贏咯，第3個遊戲。我要瞓覺，瞓咗2個鐘咋。Good job, bro！ 我一陣仲要 fan meet 到凌晨啊！我聽日要飛啦，冇得瞓2個鐘，又瞓得2個鐘啊！算啦，你睇呢個女人啊，為咗贏啊，連自己成個背脊都唔點解嘅？點解會輸嘅？勁佢傷咗，冇下傳。點解嘅？拜拜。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喂，快啲 game free，嚟！好緊火啊 Eden！快啲啊 game free，好緊火啊！我哋 game free 咪好簡單，就咁花錢入去咋。而家我哋係4家。OK，呢個時候呢個遊戲好簡單啫，就係我哋而家咧就係鬥玩貼呢個黏帽紙。係啦，有3個防守，3個進攻，1個防守，好，我防守。係啦 ，OK，咁個遊戲咧就係總之我哋3個防守攻擊嘅咧就要掉最多。拎呢個先，我防住就輸啦。開始嚟。都係我講啦。遊戲用 OT is so 唔識笑。預備，3、2、1，開始。哇，有料喎！哇！喂，執翻啦，成沓執翻啦，飛咗出界啊嘛！跌咗落地嗰啲唔可以執。嚇，係啦。嗱，30秒啦，剩翻。為咗收工，喂呀，好難啊！收工。喂，全部都係慘。最後10秒。5、4、3、2、1，停。啊 OK，好，計一計數先嚇。啱啱個 round 咧 ，Eden 防守係非常之成功嘅。咁佢 total 嗰個 OT 時數咧就係5個鐘。咁啊望翻頭先入邊，基本上都係加期貼咁滯。係咯，梗係好勁。個係 Jeffrey，好負責防守，加油！耶，好，預備3、2、1，開始。喂，佢好似廢喎。係咯，廢嘅我，好難喎。哇！出手啦！嚇！10秒，我對住，趁而家5、4、3、2、1，哇！哎呀，彈咗！一 round 輪到阿黐王嘉琪啦，冇呢嘅，有策略噶嘛我哋。而家嘅玩法係最後嗰5，最後嘅5秒攻擊。喂呀，好弱啊！即刻顯得我。其實我啲急事啊，你哋真係快少少，講真。唔係，佢哋都係咁。 5、4、天生， 3、加油！ 2、1，夠鐘。咁嘉琪咧係有5個鐘嘅 OT 時數。好，到肥腸，加油！最後到肥腸啦，我哋要唔要直接一嚟就最尾20秒咧？即係5，又慳翻40秒啦。預備3、2、1，開始。好，最尾15秒。哇，嘉琪真係好勁喎！好實嗰啲點解咁勁嘅佢？嗱，唔好撞地，唔好撞地，唔好撞地。哇，包攬埋，哦冇咯。你唔幫我嘅人類。我最尾一嘢加啊，就嚟2最後5秒啦，仲有5秒啦。 4、喂，唔講嘅。 3、2、1，夠鐘。冇啊！嗱，我盡咗力啊！我飛咗過去啦，飛咗過去啦。咁我咪又冇得收公主。係啊！肥仔再決戰。喂嗱，咁樣就係嗰場決戰咧，你哋真係要深思熟慮諗清楚啊！講真，要部署好點樣玩啊？知唔知啊？好緊張啊！喂，咁樣好似好炒，好廢喎。哇！得我。大手哥。等咩啊？咁好死等埋我啊！你睇清楚先啦。又翻嚟呢度嘅喂，知唔知我哋等咗幾耐？
我等最耐啊！係啦，唔知點解撚咗條咁嘅嘢出嚟喎。咩嚟㗎？我太早收工，所以都唔知係咩嚟添。係咪去試下佢好冇啊？佢欺負，又差啲又掂到。係啊！係啊，咁我有排玩。我想玩呢一幅喎，你睇下幾好喎！呢個咧有錢有 budget 先好玩㗎嘛，玩呢個啦。財閥遊戲馬上開始。我玩贏咗，係咪真係有錢㗎？唔好呃我。哇！點解笪地咁腍嘅？哇，好凍啊，大佬！邊個嘅婆喺度講嘢好嘈啊？前面邊個嚟㗎？邊個嚟啊？前面邊個？打佢啊！你打佢就知啊！我爆你個頭啊！前面冇咗人啊！甩咗啊！林嘉琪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好攰，我已經氣喘啦，我個頻鈴都未開。哇！真係得佢啫，得佢啫。快啲過嚟 OK 啊，好似人啊！嚇咁點啊？而家我哋可以翻身啊？係啊，住喺度。可以搣咗先啊！正啊正啊！歡迎來到脫貧遊戲啊！財閥已經為你們準備好翻身機會 enjoy 啊！哇正喎！哇！即係個機會叫 enjoy 啊！係啊 respect 講乜個名先？好啲啊！掘金、掘黑、掘官啦！二人一組，財閥已經分好組。Jeffrey 加嘉琪，Ian 加肥腸，好嘢！阿鄭加 Hillary。可以坐啦。但係其實講真，以 Jeffrey 呢個樣，佢係冇可能窮嘅喎。佢真係佢齋睇樣收錢。喂，你有冇睇魷魚遊戲啊？魷魚遊戲嗰個伯伯啊，咪自己落場玩就咁解啫嘛。佢咪就係個有錢人咯。佢一落場同你玩一陣㗎。轉定先，等陣啊 No need, no need。OK。我哋個 part 若你預住咁樣兜先啦。3、2、1，好前好 OK， 停。點啊？其實已經見到，咯。加油，肥腸，加油！原來唔輕鬆喎喂。好，停。喂，咁多黑蛋嘅喂，好 Q 多黑蛋喎。埋到咁深做咩咧？你哋嚇？又係黑蛋。好，向左。喂呀，唔要同黑仔玩一隊啊！4隻黑蛋喎。停！喂，呢就係減肥啊喂！喂，好碌橙咧！哎呀，好停。1、2。喂，哇開檔話好遠喎，但係好遠。揾條路線。唔好理住啦，繼續向前行，冇人過。繼續向前啊！左先。我聽到 Ian 咯。係啊，過去。打佢。呢個係肥腸啊！係啊！哇，小心啊！就前咗3步，小心啊！肥腸，前咗啲人搶，前唔到啊！喂，小心啊！咩嚟嘅呢個？咩啊？碎咗喎！等先，唔知。唔好行住。做咩啊？等先，我哋咪翹圍咗喂。係啊，等先。我褪後係咪？誒，你見到黑蛋？喂，你自己擁埋嚟喎。你見到黑蛋？好，肥腸走啦，我哋。等佢開檔啦，我估佢差唔多開檔啦。喂，我哋喺個檔附近啊。係啊。左。呢個係 cardio 嚟喎喂。唞下。定掘住先啊喂。冇嘢掘啦呢個。我諗我都要開㗎啦。喂，開檔俾一個目測60嚇？用啊！我有3張咯。 3張、4張、4號揀啊！12啊！18攞咗8啦。如果肥腸，你隊友完全冇理你喎。唔緊要啊，佢做任務啊，我哋要翻身啊，掘金最緊要。我想試下拉嘉琪，應該輕好多。好，衝得。衝啊！係。原來一支旗有2樣嘢㗎。嚇！佢 miss 咗好多。哎呀 miss 咗好多咁。啲旗你拎翻起身係代表仲有嘢。好，行前多2步。係啊，一路行。遊戲暫停。嚇！遊戲暫停。嚇！而家坐喺度同企喺度嘅人換位。你真係 PK 啊啲喎！邊個安排我同肥腸一組啊？等你咁先。我揾得好好，我哋揾得好好，我揾得好。唔好掘啦！好，到呢個位你都掘埋啦。暫停掘蛋。喂 ，OK。黐孖筋。你咁壞咗啊，女總？黐線！我哋去休息啦，我覺得我哋拎嘅蛋都夠嘅。喂呀，人哋咁努力，我好努力啊啱啱。遊戲繼續。
黐嘛？直行一路直行，食乜嘢行？試下行先，行到先得㗎，有病啊！快肉先，鬥快，鬥快！嘉琪行緊同一個位啊！冇啊，Eden 太慢啦，唔使理佢。救命啦！我做緊咩啊？又走得喎喂！走得。喂，不如調翻啦！我做緊咩啊？我仲攰過頭先啊！喂，唔好啊！呢度黑色㗎，我見到係黑色㗎，唔好滾呢個啊！喂啊！我唔要煙人一隊啊！條垃圾。好攰啊！喂，不如等到換人算啦。我覺得我哋啱啱10幾隻都差唔多夠嘅，應該冇乜咁多剩。喂，開咗檔啊！喂，衝啊！喂，等唔等啊？我哋有機會溝喎。衝我先啦！喂，點樣衝我先啊，大佬？好攰啊！我唔係你啊！快啲啊！冇你咁靚仔，冇你咁高大。快啲啊！喂，等先 Jeffrey。喂，開啊 Jeffrey！衝！唔係我哋都冇溝佢做咩啊？隨便揀一喂，我哋張。都玩啊！得啦。 2張。你做咩啊？喂，口罩啊！呢度有一個。佢加賴啊！喂，掛快掛 Jeffrey！做乜嘢啊？喂啊！你咁樣唔得哦！拜拜啦！好攰啊！哇 Jeffrey！喂，你冇得嚟！分鐘換位未啊！8、丁丁換位啊！ 6停止活動。耶！你哋頭先嗰個遊戲嘅得分先。係。首先係 Eden 同肥腸嗰組，佢哋掘到21隻金蛋。Oh my god！21。同時間有11隻黑蛋。不過佢哋有掉咗2隻黑蛋，而每掉一隻黑蛋咧，我幾多掉就會扣 double 分，即係扣2分。所以佢哋最後得分係6分。我冇掉啊！你真係冇掉。喂，冇講，我哋冇掉喎，我冇話見到有隻黑色，我冇攞。都唔得，即係經過都係錯。誒，你見到黑蛋？喂！跟住到阿鄭 Hillary 爛咗1隻，所以淨係計17隻。邊有啊？同時間有13隻黑蛋。哇，咁多嘅。誒，你唔好望，我哋應該包咩？其實我哋覺得差唔多喎。係啊。所以佢哋有4分，15隻金蛋，不過有1隻爛咗。冇啊！你哋一定係報多咗啊！話你聽。嘉琪真係我想講係有1隻，我真係冇攞嘅，因為佢同佢同一時間掘到，跟住佢抌我，我抌佢。你真係無良啊！ 1隻啫，真係1隻啫。人哋都講晒遊戲真係1隻啫。頭先你先話我哋啲工作人員均真嘅，唔係佢乖啊！唔係我認真。路不拾遺，路不拾遺。真係有1隻我係真係承認我唔啱，衰仔。另外嗰4隻一定係你哋冤枉嘅講。嗰5隻係咪都係佢啊？你哋早啊！我哋係 team 㗎。你一分你我啊！你一分你我啊！而最後佢哋得分都係4分。嚇！哦，即係佢哋冇乜，你冇黑蛋咩？佢哋個籃裏面冇。佢而家冇得擺5隻俾我。因為你有以前我用黑蛋都好正。唔係啊，我唔係冇執啊，我係見唔到啊，真係冇啊嘛。係認真先，可以講啊。認真，真係冇咁多隻喎。其實我內心裏邊數住啊3隻咯。哇！你揾得咁少黑蛋嘅黐線。係咯。乜嘢啊？你摸到隻金蛋之後走啦，仲掘落去咩？所以咪計。所以咪知咯。係咯。唔係啊，我為咗摸到隻金蛋我就走落去下一個 point 啊。咁你又咁勁，每次摸都係金。咩？你用手指睇顏色嘅咩？係啊係咁啊，唔係，我唔知點解真係好彩啊！等陣先，即係有2隻計唔計？金色㗎，攞出嚟啦！開嚟嘅。用完體力，財閥俾個機會大家用下努力啊，將啱啱掘金掘翻嚟嘅總分最大化。學天才上身，蹬蹬扭轉轉彎啊！大家計完數啦嘛，繼公佈翻你哋嘅結果。Eden 先，81啊，81啊，我哋係41.5啊，好嘢，犀利啊 Jeffrey 計啊！好，到我哋啦，我哋係22。呢個遊戲裏面最高分嘅係 Eden 同肥腸，佢哋得到60金。60啊！60，發達喎！第二嘅就係 Jeffrey 同嘉琪，佢哋可以得到40金。40金好嘢啊！40金都好啊！40金。至於阿正同 Hillary，你加油啦！冇錢㗎！ 0金啊！冇錢啊！咩料啊？搞咩啊？整錯呢個 game 嚟喎，睇嚟，喂，真係有秘密嘢喎。好，呢個係你頭先遊戲贏到嘅錢。OK。哇！
得喎呢個 carry 到。財閥喺你哋6個人之中。OK。